熊仔啊，今日嘅甜品咧係芒果雪糕同埋藍莓批啊！你慢慢食啦，我要去接女朋友啊，加菲。乜冇芒果雪糕嘅？點解冇雪糕㗎？貨不對版喎！阿北翻嚟啊！我去消委會告你㗎！呢度啲服務咧認真係九流啊！咁嘅態度，咪使知我會俾貼士佢啊！個批咧，個藍莓批去咗邊啊？邊個咁衰食咗啊？原來你假扮公仔混入嚟呢度咧，就係想趁機會食咗我個批嘅。唔會係你，咁得意，點會係你呢？真係好食噶，但係只貓如果找晦氣點算啊？生人自有妙計嘅，我一早就諗好咗噶啦。阿肥啊，喂，黐粒藍莓喺我背脊度先啦。咩啊？黐落去佢就唔敢蝦我哋噶啦。狗仔啊，喂，傻狗，快啲起身啊！好痕啊，好痕啊！弊啦，只貓殺到啦！阿迪啊，我個藍莓批係咪俾你食咗啊？擘大口！我真係冇估錯啊！藍色嘅，居然偷食藍莓批添，哼！今次你水勢都唔清啦！跟我嚟，我要搜下你張床。阿迪，你睇呢啲咩嚟嘅？你咁蠱惑啊，咪使旨意呃我啊！呢隻咧並唔係普通碟嚟，而係我頭先食批嗰隻碟嚟㗎。今次唔可以唔罰你，點罰呢？好啦，要你坐喺電視機前面睇象棋比賽，唔得，咁樣太殘忍啦！人類司法制度，你要開庭審訊啊？咁好啦，就請青天大老爺重出江湖審你啦！要將你呢個小偷治罪啊！阿輝，你肯做法官真係好啊！你冇乜幾好可以喺3個月內做2次節目嘅，我連陪審團都帶埋嚟嘅咧。哦，對唔住啊，你哋可以入座陪審團席啦。請肅靜，請肅靜，本席宣布而家開庭審訊。主審法官係公正嚴明嘅老鼠阿輝。大人啊，呢次審訊我要證明嘅咧係呢隻狗，佢心懷不軌，趁我攞雪糕嘅時候偷咗主人俾我個藍莓批。首先呢，我要傳召一個證人出庭作供，係貓仔毛毛。講你個名啦。我叫毛毛。你嘅身份係乜嘢啊？全世界最聰明可愛嘅小貓咯。毛毛啊，你嫌命長咩？咖啡乜你咁噶？我講真話啫嘛。8月23日嗰晚你喺邊度？知唔知啲寶石收埋喺邊？對手物又收埋喺邊？你點知道伯爵夫人食橙唔中意剝皮嘅？世界大戰係邊年發生？土製菠蘿邊個放嘅？你將屍體點樣處置？18號第3場賽事有冇做馬？哎呀，夠啦，唔好再問啦，我認啦，係我做噶。大人，我反對啊！你反對乜嘢啊？剛才嗰名證人嘅精神狀態咯。而家呢，我懇請法官大人，你真係煩死人嘅，繼續啦，加菲。我要傳召目睹偷竊案發生經過嘅唯一證人，全紅人公人出庭作供。係啊，今次阿弟真係慘啦，佢定係走唔甩噶啦，唔係坐電椅就問調。估唔到你咁有腦喎！嗰隻戇居狗做咗我哋嘅代罪羔羊啊！個藍莓批真係好食嘅啫。咁樣陷害阿弟真係過分，我一定要拆穿佢哋嘅西洋鏡至得。熊仔啊，如果我嘅藍莓批唔係阿迪偷嘅咧，你就出聲啦！哼，我睇唔使再審落去啦。頭先阿迪被捕嘅時候咧，條脷係藍色嘅，仲唔係佢？阿迪啊，有嘢同你講啊！老鼠大人啊，藍莓批小偷畏罪潛逃啊！
聽日我哋偷格仔餅賀嗰隻肥包咯，以為自己好得意嗰隻咧。阿迪啊，你點都走唔甩噶啦，仲係翻嚟接受懲罰啦！阿迪啊，你罪無可恕啊！嗰隻戇居狗揾唔到嚟呢度嘅。睇下先啊，碗碟罐頭食物同埋碗布台布，貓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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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揾到啦，聰明狗。好啦，狗仔，你被捕啦！偷藍莓批食已經夠衰噶啦，而家仲犯多幾條罪添，偷走啦、拒捕啦，同埋喺櫥櫃裏邊超速奔跑。加菲貓啊，睇下，我識得呢兩隻豆丁噶，佢哋阿武同阿肥啊，佢哋條脷都係藍色噶噃。嗰批係佢哋偷嘅，唔係阿迪咩？各位陪審團，請話俾我哋知，你哋認為阿迪有冇罪？阿迪佢冇罪，咁嗰兩隻老鼠咧，阿武同阿肥又點啊？佢哋有罪。老鼠阿武同阿肥，你哋偷竊罪名成立，輕判坐監5日。阿迪對唔住啊，你係無辜噶，我冤枉咗你添。乜？你咪走啊！我要搵人拉你，告你亂咁用條脷舐人啊！好啦，加菲，俾塊牛扒你食啦。我知嘅，加菲雖然係為食啲，但係好尊重我㗎。唉，其實修理拖拉機都幾辛苦㗎。咁嘅天氣又熱又攰，不如休息翻一陣，天喺我個涼夾爽嘅泥塘度嘆下先咋。